鬼啊！你話佢？我哋今日從廣州出發，目的地係泰國。咁啊，之後嚟9日，我哋都會喺泰國度過嘅。9個鐘行程咧，終於到達泰國甲米。咁啊，今次旅程咧分2部分嘅，第一部分係先去蘭潭洞，第二部分就係翻返去甲米嘅墓園。依間就係我哋今晚住嘅房啦，環境就一般啦，但係勝在價錢平啦，冇辦法。哇！我嘅山林幾靚。第一餐飯喺七仔解決，睇下七仔有咩食。泰國嘅七仔好多嘢賣。飲翻罐泰國啤酒先，唔好講嘢。漢堡又好食，飯團又好食，咁咪聽日先食咯。今日陪你咧。滷蛋豬手飯，唔係龍江豬嘅飯，係啊，真係有啲似龍江豬嘅。食翻我今朝喺飛機嘅飛機餐，醬排，咪醬排。好解喎！泰國比達多，呢個係網友推薦嘅。 3個人嘅午餐93，食佢成枱都係。落海啦，做咩啫？我哋嗰陣話早啲要落去嗰度玩，好鬼死清嘅水。懸崖餐廳望落去幾靚。真係雪嘅感覺，會唔會試啊？我記得上次食嘅蝦生咧，個頭都痕嘅，因為真係好辣。齋泰國炒飯。咩啊？你個 pizza 到咗，雞肉 pizza。
係咪好香嘅？哇！啲芝士咁長嘅。泰國炒飯都係炒得好乾，仲要冇咩油。蟹肉炒飯真係有蟹。香就香，但係係啊！食完飯梗係落嚟睇下啦。哇！啲水好清啊！哇！好靚。係啊！你唔好落啊！我落啦。哇！呢個窿好得人驚喎，呢個窿。條樓梯好斜喎，睇住仆街喎。鬼！哇！好secret喎呢個。哎呀，怕死得你咁交關嘅人啊！睇唔見啊！嗱，呢度得一條棍嘅啫。喂，你覺得嗰隻船喺度做乜鬼啊？你話佢？喂，望上去懸崖餐廳幾靚仔。好啦，日頭再嚟講，我哋放航拍睇下，呢度好靚嘅。廖婉陽話仲有願望要睇呢個藍色嘅水藻啊，藍色嘅海藻啊，好靚啊！天上嘅月光，哇！仲有星星啊，幾耐冇見過星星啊！好。